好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想同大家介紹呢部 Green Island 嘅 EC88電療拔罐機啦。就可以根據唔同嘅部位咧，就用唔同尺寸嘅呢啲拔罐杯啦。咁譬如話，我哋細嘅拔罐杯咧，可以用喺咩位置咧？例如一啲關節嘅位啦，咁就比較容易吸嘅，用呢啲細嘅拔罐。咁如果一啲大啲 size 嘅拔罐嘅杯咧，咁其實就可以建議用喺一啲肩頸位啊，或者腰背部嘅部位。咁大家見到呢部電療機咧，見到咧就有兩個 channel 啦，即係兩個頻道啦 ，channel one、channel two。咁其實每一個 channel 咧，其實都有兩條正負極嘅接線嘅。咁其實咧，呢兩條接線就可以插落啲拔罐度啦。咁用嘅時候咧，記住啦，就一定要兩個正負極一齊，即係兩個拔罐一齊用喺一個位置上面嘅。如果唔係就冇呢個電流嘅一個循環嘅。大家見到咧，呢度有一個好細嘅窿仔啦。微微將呢個位咧撳低少少，撳平佢啦，就將支針咧，電極呢支針咧，輕輕咁樣轉入去佢個拔罐位，係啦，轉入去，係啦。咁如此類推啦。另一個個拔罐咧，又係咁樣去做啦。見到呢度有個窿啦，咁你撳平少少啦，因為驚佢插穿咗嗰個拔罐啊。首先咧就要搽一啲凝膠 gel， 係啦，要搽一搽喺嗰啲均勻咁搽喺要擺拔罐嘅位置啦，係啦 ，OK。咁跟住啦，咁我就要示範點樣去做拔罐啦。做拔罐咧有少少技巧嘅。首先咧就要中間個拔罐位你要大力撳實啦，吸入去你要拔嘅位置，跟住側側地咧翹起個邊，跟住咧等啲氣出嚟，跟住放落去，咁就拔到啦。OK，咁因為我整咗一個啦，咁第二個如此類推啦。咁你見到我都係撳實個中間位，跟住側邊咧輕輕地翹起佢，等啲空氣走出嚟，跟住放手等佢吸住，係啦。咁做完呢個擺放拔罐嘅動作啦。首先咧撳住側邊呢個掣啦，長撳啦，咁去開機啦。好，咁大家見到啦，咁佢有一個叫 TENS 嘅模式啦。就一個低周波嘅治療啦，叫 TENS。咁你撳個 M 個掣咧，就轉模式啦，可以轉做 EMS 咧，就鍛鍊肌肉啦。massage 啦，就按摩模式啦。咁我哋今日最主要咧，就想示範呢個 TENS 嘅模式，因為 TENS 嘅模式咧，如果對痛症嚟講咧，主要咧係我哋係要透過 TENS 呢個模式低周波治療，因為 TENS 本身係可以做到一個消炎止痛嘅功能嘅。跟住 P1、P2、P3 啦，咁我呢度揀 P3 啦，即係唔同嘅電療嘅模式嘅，咁其實都係 TENS 嘅，即係佢電流可能有啲係間斷式嘅，有啲係持續性嘅 ，P3 就持續嘅。OK，咁因為佢依家用緊第二個 channel 啦嘅電流啦，所以我就加減嘅，即係呢個就係個電流嘅強度。咁一般我哋建議咧個電流咧個強度你可以跟自己嗰個敏感度啦。就 set 15至22度啦，係啦，咁比較適中啲嘅。咁每一次咧就做大概20分鐘度嘅，係啦。咁譬如我而家 set 有感覺係嘛？有感覺。譬如我 set 到16啦，跟住再18啦。咁勁得滯。佢又勁得滯，咁我調翻低啦，因為個人嗰個受個電流嗰個強度唔同嘅。咁其實如果你做20分鐘咧，其實每日做都 OK 嘅。但係都建議咧，一個禮拜最好唔好超過5次啦，等啲肌肉有機會放鬆啊，休息下咁樣，係啦。當依家做咗20分鐘啦，咁我哋點樣除咗個拔罐咧？呢度我都做一個示範。咁其實都好簡單嘅，就輕輕喺個側邊度咧翹起一邊，等啲氣流出嚟，係啦，咁就可以。等你見到已經有個拔罐效果啦。啱啱就算擺咗1-2分鐘，係啦，都立竿見影嘅。